年8月27號夜晚喺呢個康怡義安大嫂嗰度，終於揾到呢啲繩，唔使去到鬼打咁遠，終於呢度都有買呢啲繩咧，彈性有少少彈性，就綁落個口罩嗰度，因為我口罩係嗰啲防塵口罩，咁就可以，因為條繩仔斷，唔知幾多錢啊？佢有冇寫？嗱，揀咗束，嗱佢冇寫價錢嘅，應該紮頭髮嘅呢啲好似係，我攞嚟綁口罩，冇寫價錢，我諗應該好似10蚊定12蚊，又有限定啊！如果呢個12蚊，即係我10蚊就得啦。No way 10蚊，10蚊係抵啊！12蚊，10蚊有唔知幾多 cm 啊？係冇寫幾多 cm，對唔到焦。咁不過會寫3 piece 嘅，85 yen 嗰邊唔係7個幾嘅，貴咁多嘅。